個 model 嚟講咧就係 AN64。嗱，呢個炮彈嚟講咧，即係嚟講咧，你大家都可以諗一諗啊，就喺個空中咁跌落嚟嘅，咁所以好多啲安全嘅設施嚟講咧都冇晒㗎啦，所以變咗比較危險些少嘅。如果炮彈正式係爆嚟講咧，喺呢個位置爆嚟講咧，就起碼嚟講啲碎片咧係去到2000米嘅。嗱，但係因為我哋做咗好多啲 protective work 嚟講咧，就變咗咧嗰個疏散嘅範圍嚟講咧就縮細咗啦，就可以去到400米。400米打後嗰度嚟講咧就好安全，但係 within 400米嚟講咧，其實都係危險嘅。